喺坦洲首個開通港澳直通巴嘅，你知唔知邊個小區啊？就係我身後呢個金地世紀城啦。而家咧係現樓即售，即買即住，即辦證啊！有2房到4房嘅都有啊！而且出到你門口咧就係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啦，直接可以翻到我哋嘅香港、太子、荃灣以及旺角啦，非常之方便。而且小區啊，成個大門口非常之霸氣啊！小區環境舒適，戶型方正。嚟跟住我鏡頭咧，又去睇睇。入到嚟我哋小區呢個大門呢個中庭呢個位置啊，成個小區咧係非常舒適嘅，法式嘅園林。一共咧係20棟高層啊！我身後咧就有呢個泳池啦，有2個，一個小朋友嘅，一個大人嘅泳池。週末嘅時間咧，帶上自己嘅小朋友啦，過嚟呢度可以鍛鍊下筋骨，玩滑滑梯啊、跑道啊，非常之舒服。沿住我哋嘅健身跑道咧，跑下步啊，跑完步之後咧，我哋喺度打波啊，呢啲咧就係唔使出門就可以做到健身運動噶啦。2梯3戶嘅設計啊，哇，真係舒適啊！嗱，呢一邊睇嘅呢一戶咧就係141平方嘅4房雙套間嘅單位啦，子母開門啦，咁入到嚟我哋見到嘅就有一個贈送嘅一個空間啦。呢個位置咧可以攞嚟做書房或者鞋櫃都 OK 嘅。而家呢個樣板間咧，開發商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平時如果係交樓嘅話咧，我哋呢度會有個門㗎。呢個廚房咧係完全夠大㗎啦。平時3、5個朋友啊，或者一家人喺度食飯啊、飲紅酒啊，都非常之 nice。呢個生活陽台咧，亦都望翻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啦。咁嗰邊咧就係北門嚟嘅，亦都可以一車庫啦，或者人行都 OK 嘅。成個餐客廳咧開間係非常之闊落嘅。成個客廳咧有4米幾嘅開間啊。平時擺一張大沙發坐喺度啊，飲茶傾下偈，真係舒服到不得了啊！主陽台亦都睇翻我哋小區嘅園林啦。呢度行出去咧就有港澳直通巴噶啦。食完飯咧可以落樓下跑步啊，或者打網球、游下水都非常之舒服嘅。休息區呢邊咧係做咗4間房嘅。每間房嘅採光空間都非常之唔錯噶啦。呢間咧可以攞嚟做書房啦。咁呢一間咧就係一個套間嘅設計啦。如果有長輩居住嘅話咧，俾長輩住都非常之舒服嘅。因為套間啊嘛。你睇我哋洗手間亦都係膠標嚟噶啦。咁呢一間咧就可以俾屋企嘅仔仔女女住啦。採光都 OK 嘅。主人間咧毫無疑問就肯定係留俾你哋噶啦。套間嘅設計空間咧都非常之 OK 噶，2米嘅床做成排衣櫃，空間綽綽有餘啊！廁所咧呢邊仲可以擺到個浴缸，非常之闊落噶啦。10萬蚊你就可以攞低呢個1000尺嘅大單位啦，而且仲送埋停車位、地下車庫嘅喎，送埋2地牌俾你。你話着唔着數啊？如果你對呢套房有興趣嘅話咧，call我過嚟睇睇。